畫上面捕捉光陰的美好。難題若是遇到，隨時隨地就變身，彷彿滿腹靈感。快飛往兒神無愁樂國，還手跟星光閃閃跳舞。隨意踏進這扇門，讓理想得到夢變真。越過鐵路和郊野，轉眼再現夢快車。沙啦啦啦啦，陪伴我一起歌唱。高聲安歌，同樂去搭搭步。哆啦 A 夢，讓此刻不會老，夢境中可以達到。沙啦啦啦啦，陪伴我一起歌唱。高聲安歌，同樂去搭搭步。哆啦 A 夢，讓此刻不會老，美景將可以望見得到。哇，真係好好玩啊！下次再去過啦。真係奇怪啦，到底去咗邊度咧？喺百寶袋裏面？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揾緊啲嘢啊，唔係呢樣。呢件法寶我未見過喎。哆啦 A 夢係咩嚟㗎？呢一件係進入故事隧道嚟啊！其實咧，佢個作用就好似故事書進入牌咁樣，但係呢一件係可以好多人一齊入去故事度噶。哎呀，將佢放喺故事書嗰頁，如果係影片嘅話，就放佢喺一個定格畫面度。我想借呢件法寶嚟用一用啊！幾好玩咁噃！咁我哋就一齊試下啦，好唔好？啊，係啦，你想入邊個故事啊？咁啊，就去灰姑娘嘅故事啊！就算借一次都好，我都好想親眼睇下舞會。王子同灰姑娘兩個嘅舞蹈一定係非常之好睇噶。靜香啊，其實王子係唔係無論係邊個，只要着得落玻璃鞋，就會同佢結婚噶？有乜可能會係咁啊？佢哋嘅邂逅係命中注定嘅，我真係好期待啊！喺呢度啦！好啦，入去灰姑娘嘅舞會啦！灰姑娘去咗邊啊？呢度唔係舞會嘅會場嚟噃。哆啦 A 夢嘅法寶都唔係好可靠㗎啫。但係應該就喺附近嘅，我哋行啦。灰姑娘嘅玻璃鞋就係留低呢條樓梯噶啦，真係好期待啊！入去啦！唔可以入去啊！你哋好可疑啊！唔係啊，我哋唔係咩可疑嘅人嚟噶，我哋係21世紀嚟到呢度，我哋都係小學生嚟噶。唔通係想嚟暗殺王子殿下嘅？捉住佢哋！咪走啊！搵到啦！我就係搵緊呢樣嘢啦，係超級不求人嚟啊！只要開着電源，我呢件法寶就會自動咁幫我勾痕噶啦！哎呀，好舒服啊！哇，咬個大殼！王子殿下，我一定要走啦。點解？總之，請殿下你唔好問啦。再見啦。等陣啊，你叫咩名啊？等陣啊，請唔好走住啊！等陣，去請嗰位小姐留步。我揸佢。小姐請留步啊！王子殿下，係嗰位小姐嘅鞋。嗰位小姐係我命中注定嘅另一半。點算好咧？冇辦法出翻去城外面添。不過可以同王子殿下跳舞真係開心，簡直係一個美夢啊！
呢個窿唔通可以通去城外面嘅？唉，終於搞掂啦！話時話，個進入故事隧道好似仲未曾修理好咁喎。哎，大雄攞咗。係啊，呢度係乜嘢地方啊？放隻鞋喺度啦。我翻嚟啦！哦，歡迎你啊！你係靜香嘅朋友啊！哦，要走咯。原本以為今次可以親眼睇到舞會添㗎，頭先鐘響嘅時候，灰姑娘一定已經走咗啦。真係可惜啦。搵唔搵到啊？唔係呢邊喎。哎呀，快啲走啦！午安啊！哎呀，哆啦 A 夢，大雄係咪嚟咗打攪你哋啊？大雄佢好似同靜香一齊出咗去啊！哦，靜香頭先去咗邊啊？唔方便講。你哋梗係用咗個進入故事隧道啦！大雄唔可以隨便用我個法寶噶。我同你講咗借嚟用噶。好，靜香啊，頭先你個朋友嚟過揾你啊。吓，係邊個？我都係第一次見咋，呢樣嘢係咪佢嘅咧？哦，係隻玻璃鞋啊！係隻玻璃鞋。咁即係話，咁即係話嗰個灰姑娘好可能喺個故事度走咗出嚟啊！咁即係閂翻條隧道啦。等陣，你知唔知如果有故事人物走咗出嚟嘅話，喺嗰個人物翻入去之前，絕對唔可以閂咗嗰條隧道噶。如果未翻去就閂咗個隧道嘅話，咁個故事就會變到同原本嗰個唔同晒，會面目全非噶。一定要喺影響到個故事之前，搵翻灰姑娘出嚟啊！唔該，幫我搵呢隻鞋嘅物主啊！嗰邊啊！呼吸有啲辛苦啊！係啊，嗰一度係咪城堡嚟呢？啊，呢位客人，你要俾咗錢先出得去噶。嚇，乜嘢意思啊？你買嘢一定要俾咗錢先得噶。揾咗咁多地方，都係揾唔到佢啊！再喺城裏邊揾多一次啊！大神，即刻嚟！有事稟告，咩事啊？喺城裏面發現咗一個奇異嘅窿。咩話？窿啊！大神，嗰一位小姐會唔會就係經由呢一個窿嚟到城裏邊嘅咧？阿哥唔會啩？不過或者有咁嘅可能。唔理點都好啦，我無論如何都想再見下嗰位小姐，然後問下佢叫乜嘢名啊！去啦！王子殿啊！哦，大神，我哋嚟咗一個好奇怪嘅地方喎，似乎同我哋嘅國家好唔同。睇嚟就係啦，我哋今次係咪去錯咗地方咧？抑或你想揾嗰位小姐，其實係外國人嚟？哎呀，唔通係呢一位婦人？睇嚟唔多事喎。但係以防萬一咧，真係仔認錯咗人添。發生咩事啊？呢邊啊，喺鄰近竟然有個咁樣嘅國家喎，真係估唔到啊！哎，女士喎，佢哋係白耶婆啊！啊，係咯係咯。喂啊，唔好阻住啊，快啲行開！太無禮啦！哼，阻路嗰個人係你啊，讓路啊！王子殿啊，希望你可以盡快揾到嗰位小姐啦。
呢啲係唔係食物嚟嘅咧？唉，冇錯啊，我果然需要錢。你就好啦，揾到個有潛質嘅，我呢排完全都揾唔到啊，真係煩啊！停車啊！停車！好想返屋企啊！我揾到啦！應該有嚟過後山嗰邊喎，反應變得強咗好多啊！我一直喺度揾緊好似你咁嘅女仔㗎，嚟啦，就係我哋發掘你啦，灰姑娘、美少女。係，我就係灰姑娘啦。一見到你就覺得你一定會成為一個明星嘅，唔係，我一定會令你成為一個巨星。但係製作人先生，你記唔記得今日係灰姑娘套劇試鏡嘅日子啊？會有唔少人嚟試鏡㗎。收聲啊！將所有試鏡 cancel 咁咪得咯。而家呢個時候唔可以話 cancel 就 cancel 㗎，因為啲應徵者已經陸續去到電視台等緊試鏡㗎。諗辦法解決問題唔係助手嘅職責嚟嘅咩？唉，嚟啦！將所有嘢交俾我安排，你將來一定會過得好好㗎。你做乜嘢啊？喂，你係咪唔舒服啊？我因為好肚餓，所以企唔穩啊。佢而家喺電視台入面。咁樣點樣咧？好啊，好到極！而家你要上堂學唱歌噶啦。知道。好啦，遲啲見啦。加油啊！係。就喺呢幅牆嘅後面啦。穿牆圈。你幾好嘛？請問你係咪灰姑娘小姐啊？我哋已經周圍揾咗你好耐啦。呢一隻鞋係咪你噶？係啊。太好啦！嚟啦，請你翻入去影片裏面啦。唔係，請你翻入去你嘅國家先至啱。你唔翻去嘅話，王子殿下就冇辦法可以同你結婚噶啦。同我結婚？點會啊？代你翻去啦，你翻去會好幸福噶。同王子殿下跳舞嗰段時間，我覺得非常之開心啊！但係呢件事已經隨住12點嘅鐘聲完結咗啦。翻到屋企之後，又要過翻每日服侍媽媽同姐姐嘅日子，咁樣都可以叫做幸福咩？我唔想翻去啊！我決定咗繼續留喺呢個國家生活落去，而且今次遇到製作人先生，佢非常之好人，呢種咁開心嘅感覺，自從爸爸過身之後都冇試過啦。灰姑娘，我哋夠鐘。知道啦。灰姑娘小姐，你哋係邊個嚟呀？由邊度入嚟噶？出翻嚟！點解有魔術師入咗嚟呢一度噶？點做好咧？一於將王子由故事嘅世界度叫嚟啦，然後叫灰姑娘着上嗰隻玻璃鞋，係咁就大團圓結局啦！哇！呢度有好多位女士啊，嚟啦！係王子嚟啊！係咪拍緊電影啊？好似幾得意喎！各位，請你哋過嚟呢邊啦！請大家聽住啦，你哋試下着呢隻鞋啊！如果着得落嘅話，咁就可以同我哋王子公鞋連理啦！大家好。原來係玻璃鞋同王子啊，咪即係係唔係招募灰姑娘嘅角色啊？係啊！我都想試下。王子好靚仔啊！
真係可惜啦。好啦，下一位啦。係蝕着玻璃鞋喎，同王子。灰姑娘喎，如果着到嘅話，係咪有獎品㗎？我都要排隊啊！唉，咩事啊？嗰度有隻馬同一個王子，仲有一個老伯，後面有一個戴住畫家帽圓碌碌咁嘅大氣球添喎。係我阿妹嚟噶。做緊乜嘢咧？好啦，到下一位啊。唔係啩？哦，犀利呀，係灰姑娘美少女啊，咁就可以成為電視明星啦。圓碌碌嘅氣球竟然做明星啊！王子殿下，我哋終於都揾到啦！睇嚟就係啦。恭喜王子殿下！但係樣貌同嗰位小姐相差好遠喎。好似中咗獎啊！絕對唔會有錯噶，無論點睇都係呢一個人嚟。不如我哋翻嚟城堡啦，好嘛？哥哥，真係好啦，阿妹。由聽日起你就進入演藝界啦。好。去着到嗰隻玻璃鞋嘅女仔就會成為電視明星啊！即係會喺電視同電影度出鏡呢。當然啦，遲啲我都會追上嚟噶。請問點樣稱呼啊？就叫我江田貝妹啦。哦，呢位就係負責人啦嘛。我係佢阿哥，我叫做江田武啊。係咁，請你過嚟啦。係咪去電視台呀？咁請你帶路啦。媽媽，唔好逃走啦！點會揀中個圓碌碌噶？哎呀！王子已經嚟咗啦！個騎住馬嘅後生仔啊嘛，仲有個老伯。哦，要快啲先得啊！咁我咩事啊？貝虎，有冇見過一個騎住馬嘅王子啊？妹妹因為着到隻玻璃鞋而當選咗，之後就俾王子帶走咗啦。係啊！你哋做乜嘢㗎？快啲翻嚟邊度走出嚟嘅？你哋講乜嘢啊？快啲帶佢翻嚟啦！哎呀，今日到底發生咗咩事啊？阿妹，都係哥哥唔好啊！竟然一開始就要拍婚禮嘅場面啊！好啦，我哋一定要救翻貝妹啊！阿妹，貝妹，你喺邊度啊？阿妹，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叔叔，請問貝妹喺邊度啊？就快會同王子殿下結婚嘅貝妹大人啊！冇錯啊，我係嚟救佢噶。咩話？佢哋有可疑，捉住佢哋！快走啊！既然係咁，就將灰姑娘帶嚟，請佢着上玻璃鞋！Ready action！ 好啦，話我知寶藏喺邊啊！如果唔講嘅話，我掟你落去餵怪獸啊！佢一定會嚟救我噶。好有信心咁款喎，乜你哋嘅關係真係咁好咩？我哋兩個嘅愛有好強嘅感情維繫住，任何人都冇辦法破壞到噶。非常好啊，非常好啊，灰姑娘，將軍同你會指日可待啦。我數5聲之後，如果佢唔嚟嘅話，柚子，遲咗嚟，唔好意思啊。我一直好想見到你噶，柚子。佢喺度啊！劇本有咁嘅劇情嘅咩？你哋幾個係？你之前喺城堡嘅梯級度唔小心留低咗一隻鞋，係咪咧？王子殿下佢為咗揾着得落隻玻璃鞋嘅人，揾勻成個國家，一直揾到嚟呢度啊！王子殿下佢
冇錯係啊，但係估唔到我妹妹佢竟然可以着得落嗰隻鞋喎。之後我妹妹就俾人帶咗去城堡嗰度，佢就快同王子殿下結婚啦。我求下你啊，幫下我，即刻去搵王子殿下證明你先至係玻璃鞋嘅物主啦。咁嘅話，我妹妹先至可以翻嚟噶。呢幾個咩人嚟噶？趕佢哋走啦！係。既然係王子殿下嘅意願，係咁嘅話，佢咪即管同嗰個人結婚咯。你講大話，唔會噶。其實你根本唔係咁樣諗噶。你同王子殿下應該係命中注定嘅一對戀人，一定唔會貫徹嗰份愛。你哋為咗嗰份愛，放心啦，唔會有問題嘅。嚟啦，灰姑娘。好啦，你話就冇問題噶啦。兩位願意發誓今後同甘共苦嘛？係耶，善基喺邊度啊？願意發誓嘛？喂，真係呢個人咩？冇錯噶啦，王子殿下。王子殿下，我嗰隻鞋係你着嘅鞋啊？係咪啊？唔係啊嘛？嚟啦，着俾王子睇啦。你係舞會嗰個人嚟咧？唔可以亂譯嘅。如果着唔落玻璃鞋嘅，就唔可以同王子殿下結婚噶啦。好啦，你就試下啦吓。求下你，一定要啱。咁問王子殿下，只要係着得落呢對玻璃鞋嘅人，就邊個都可以？唔係咁噶。點會咁樣噶？咩事呢？原來劇情係咁樣噶。你點樣稱呼啊？我叫灰姑娘啊。請你同我結婚啦。好。拜拜，拜拜。媽媽，今日令你嘅麻煩，好對唔住。都幾麻煩噶，不過都好開心啊！但係如果真係就咁同貝妹結咗婚嘅話，就會變成爆笑版嘅灰姑娘。你話咩話？你試下再講多一次啊！咪走啊！喺邊啊？我嘅灰姑娘啊！